我唔裝個肉質咧，要幾時？食飯未啊？收啲啊！你幫飯出嚟啊！有。裝啦！快啲啊！嚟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早晨啊，紅爺，我哋套《雷雨》即將要演嘅咯喎，唔啱我哋再排多次戲好。雷雨我都使排，雷雨講雷戲噶嘛。但係講乜你嗱，首先我講咗雷戲先嚇。雷戲都好嘅，不過就唔好忽略裏邊嗰段感情。斯拉夫斯基嘅講法咧，應該係由外到內。喂，咁我哋聽晚出《雷雨》。雷雨唔使排啦，我要出嚟行，應承得過你，一定到。嗱，即係請咗100幾廿人落嚟，講我場外。喂，咁係咯喎，掂㗎，做嘢啦！
貴嘢嚟喎。多謝。收得你錢應該做足啲嘅。姜波板啦，在下尹天仇未請教，柳飄飄啊，有咩需要研究下嘅咧？咪就係點樣冧啲麻甩咯。嗱，譬如所謂學生妹嘅初戀感覺咧，其實要由基本做起嘅。你而家嘅身份係學生妹，你可以叫 Good morning sir 或者係先生早晨。先生早晨。好，嗱，而家我哋講講形體動作方面咧，譬如擁抱啊咁，做咩？做咩？唔使下下擘大。阿頭，嗱，上次雷雨嗰壇嘢，因為我有大茶飯要搞，所以唔得閒嚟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反應熱唔熱烈啊？作為一個黑社會嚟講咧，首先喺外形方面要有設計啦。嗱，你戴住啲金鏈啊，咁啊啱噶啦。同埋個樣咧，盡量做到嗱，俾啲火我，怒火。我會一路喺呢邊暗中提點你嘅。阿唐呢邊嗰啲係啦，開心啲，開心啲。係啊，咩事啊？我唔記得咗。你知啦，而家香港經濟不景，邊個收陀地？而家香港經濟係咪你啊？係啊。哎！我呢都咁晚，死啊！死啊！死啊！仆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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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我真係做到夠膽玩，你唔識我啊！唔好埋嚟，唔好埋嚟，唔好同我講嘢，電話扮拖馬啦！一日未嗌咳都要演埋落。做咩啊？好界啊！早唞啊！我怕咗你啊！你點啊？你做得好啊！哇！做咩搞成咁嘅嘢啊？頭哥，你好嘢，掂個碌嘢，唔好咁講。呢20蚊，慶功食口汁。你笑乜嘢啊？笑佢聽唔聽到啊？唔好笑啊！